想約你兩仔爺咧就陪我先睇翻場戲，然後再撐台腳食buffet。阿媽唔得喎，我今晚我約咗踢波啊！真嘅？有冇呃阿媽啊？冇，我點呃你啫嚇？你咁靚仔啊嘛，大阿講大話，你老豆話晒俾我知啦。係啊，你話生仔冇用㗎，仔大咗就淨係掛住溝女，阿媽都唔理啊。阿媽，你唔好嬲住先啦，最多我第日補翻數啊！即刻翻嚟啊！我唔理你咁多啊，係咁。做咩啊？冇，我阿媽叫我帶你翻屋企食飯。好啊。咁快叫個仔帶個女仔翻嚟，好唔好啊？你好細個嘅啫喎。我識你嗰成個細個咯，咪成日兩個翻屋企。我媽老豆好傻㗎嚇。我想見下佢哋啊。嚇親你啊！我哋行街啊！傻咪好咯。唔好啦。傻先要見啊嘛。真係傻嘅隻傻咧。唔緊要啦。唔好我哋。喂，做咩啫？其實我冇同佢哋講你要嚟，所以你唔一定要入去嘅。咁唔到都到咗啦。屋企細啊，細咪 close 咯。但係好亂啊。明明 warm 咯。係，一係想，一係想。冇先啦，入嚟坐，入嚟坐。哇，好靚女啊！我都想生個女好似你咁靚㗎。知啦，留嚟食飯先啦。係喎，誒粗茶淡飯，求其食啲啦。阿仔快啲開個位啦，食啲啦。約男啊嘛。約男啊嘛，約男，坐啊坐啊。哦。唔好客氣啊。男嘅名啊，好聽啊。喂，阿冷球。哇嚇！哎呀，你坐嗰度，你個仔坐呢邊啦。係啊。你咪住。哇！啲隔夜餸點俾得人食啊？啲隔夜蛋食咗都會大。唔緊要啦，我乜都中意食㗎，唔好客氣啦。唔得，呢啲一婆食嘅啫嘛。我哋出街食。佢好少咁大方，對你咁好㗎咋。我哋出街食，出街食。嚟，喂，張哥自己嚟啊，自己人嚟啊，唔使買。咩都食哦。見新鋪梗係揾啲好嘢食下啦。好啊好啊。你整到嗰個咩啊？要個4人套餐，我入去廚房叫佢貴價嘢。唔該晒你啊，昌哥。做啊，識做啊。我喺呢度做㗎，所以熟晒㗎啦。好鬼大添嗰度。幾多歲啊，日南？我16歲。喺邊校讀書啊？阿媽唔好咁啦。咁快霸住晒，傾下偈啫喎。咪咯，唔得啊！我喺聖德蘭度讀緊 Form 5。名校喎。16歲就讀 Form 5，你睇下你18歲先讀 Form 5，你一年又一年，一年又一年。老豆你講3年又3年咪得啦。咁係啦，咁你幾時先讀啊？如果你話我你遲早都畢到業嘅啫，我。其實我覺得家父佢都好叻仔嘅。你玩啊嘛。爸爸做咩㗎？哇，唔傾下好咁。偈啫。我爹哋媽咪做律師嘅，但係我媽咪冇做啦。佢得閒都會上律師樓幫我爹哋手。啊！冇本事。同埋個電視機咧，喂，個老太咪真係大廠，緊要係你數錢尾都唔好掂，知唔知啊？咩啊？聽我講啦。Uncle Auntie 啊，嚇，其實我真係好羨慕你哋嘅。嚇？好羨慕我係咯，哋咩咩啊？冇啊，咁你哋成日都可以一家人咁樣開心咁溫馨。嚟，食住先，食住先，快快啲啊！你食嘢啦，食嘢食嘢，唔好客氣啊嚇。夾個叉燒俾人啊！嚟。係咯，招呼下若男啦。太太今朝咗整頭髮，中午去咗銀行，啱啱去咗公益金嘅聚會。Sorry，你頭先講咩啊？我話太太今朝去咗銀行，中午去咗公益金嗰度食 lunch。公益金仲有開餐廳咩？有 lunch 食咁好啊？若男咧最近點啊？同以前都係咁上下。好啊。雷生，你連續3年冇同個女過生日，我翻出去先。姚叔，你車我去買啲禮物俾阿若男。好啊。飲。飲杯。兩個唔使咁甜蜜啊嘛。食埋呢個。飲杯。若男啊，燒嘢食啊！ Hello， 燒嘢食啊？你啲新朋友啊？你唔介紹我哋識？我叫阿炳啊。你好。你好。你好，我家細。你好，家父。你好。坐。唔介意我哋 join 你哋嘛？唔介意。
食嘢食嘢食嘢。你夠年齡飲酒啦咩？你哋點識啊？我哋朋友嚟㗎咋，我嘅問題係問你哋點識㗎？喺學校 party 度識。哦，Christmas party 啊，阿 Roger 咧都係嗰間嘅咧。你哋 Wesley 嘅嗬？唔係啊，我哋三個讀動畫，龍華。我唔係乳鴿嘅。係夜校嚟嘅。你哋住邊度嘅？佢哋就牛頭角上村，我住下村個咯。即係沙士重災區嗰度。有一段距離。你爸爸做咩嘅？揸小巴。咁你咧？揸小巴。咁你爸爸做咩嘅？都係揸小巴個咯。不過我老豆架車係自己買嘅，佢哋架車係租個咯。得你慢慢玩啊！得你。繼續食嘢，繼續食嘢。呢份禮物咧，爹哋補翻俾你生日嘅，唔好咁夜咯喎。拜拜，拜拜嚇。都夜啦，我哋都係時候要走噶啦。係啦，夜啦。唔好意思啊。冇問題喎，真係我知嘅。入嚟啊！未瞓啊？呢幾句得唔得？我知啦，識朋友要小心啲啊嘛。你學校冇教你講嘢望住人嘅咩？我唔係唔俾你識朋友，我亦都唔係話你識嘅朋友一定係壞人，但係你識人咧就一定要小心啲。嗰幾個男仔讀啲咁嘅學校，咁樣嘅家庭背景，好人有限。咁即係而家讀親名校，屋企有錢嗰啲就叫好人啊？未必，但係讀書叻嗰啲咧就衰極都有限。物以類聚，人以群分，你識人要醒目啲先得㗎嘛。你唔啱聽我哋要講，你識朋友要揀啲有價值先得㗎嘛。我有冇唔俾你識朋友？冇啊嘛。但係你識埋啲咁嘅人做咩咧？你得唔到任何好處㗎。我識朋友唔使要價值，唔使要好處啊。但係人哋會喺你身上面得到好處啊嘛，傻女。你係咪同嗰個黐得你最實嗰個拍拖？係啊。你唔係諗住好似啲粵語殘片咁樣唔俾我同佢來往啊？就算我真係咁做，都係為你好嘅啫。咁所以你就可以唔理我感受？係。我唔會喎。你唔聽我講啊！你唔聽我講，你一定會後悔。我一定唔會。你一定會。我唔會啊！早啲瞓。你點會變成咁樣㗎？個女講乜嘢啊？你唔自己問下佢？你點做人老母㗎你啊？你個女同屋村仔拍拖啊？咩年紀啊？睇實嘅嘛。你而家賴我啊？我話得你唔啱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唔好出邊啊，俾人受埋嗰啲咩氣攞我嚟好發啊！同你講。你黐線，我受埋咩氣啊？你冇拉開嚟講嘢。嚇！你真係講嘢，我唔係為咗你啊，同嗰啲乜太 high tea 啊，去埋啲無謂嘅 function 啊，我會冇時間睇住個女。得，以後唔使咁委屈你啊，同我去嗰啲 high tea 啊 function 啊，你留喺屋企睇實個女 ，OK？老公啊，佢而家俾人拐咗咩？你使唔使緊張成咁啫你？唔緊張。唔係你見唔見到佢做咩？我見啦，燒嘢食啊嘛，做咩啫而家？燒嘢食，你餵我一啖，我餵你一啖咁樣啊？餵一啖咋係嘛？係咪會大肚啊？餵下餵埋一邊㗎啦。你唔好諗佢哋諗到咁衰得唔得啊？個女而家大個㗎啦，同你講，就算佢識男朋友啊，拍拖啦咁咪點啫？都正常係咪啊？我唔係唔俾佢識朋友。咁咪得咯，咁咪得。好㗎嘛？呢個唔好咩？幾好啊！眼細細鼻大大，幾 cute 啊！你咁講嘢嘅你？我要講乜嘢，教乜嘢，做乜咧？我做晒我 part 㗎啦 ，OK？ 我成日揞住佢，餓住佢，佢會覺得好煩嘅，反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都做過女啊，我都細個啊。以前阿媽咪叫我呢樣唔好做，嗰樣唔好做 ，and 我咩都做晒，有啲係你教嘅添啊！我教你咩？你唔記得啊？好 OK， 唔好再拗啦。嗱，總言之，你係幫我睇住個女佢。如果佢發生啲咩事咧，我為你是問咯。為我是問，告我啊！